好多香港客戶或者澳門客戶啊，好擔心咧，我哋大陸嗰度咧整一啲復古車搞唔掂啊，因為一嚟咧配件上面會唔會仲賣得到啊？仲有究竟有冇啲技術人員仲可以再維修到呢啲咁嘅復古車？咁其實喺我哋公司其實呢個唔係好大問題啊，好似身後呢台咧1980幾年嘅928保時捷928嘅引擎啊，我哋而家就成套修理包原裝咁訂咗翻嚟，全部係原裝保時捷配件嚟嘅，花個20零日喺外國用 DHL 運翻嚟，外國其實仍然有得訂啲新件嘅。所以絕對唔使擔心。咁至於呢啲車係咪真係一定要為一位40、50歲甚至60歲嘅師傅翻嚟整先整到呢？其實亦都唔需要。呢咁舊嘅車，我哋仍然喺外國網站，只要你細心揾一揾，其實呢仍然有得買嘅。好似依家呢台928成份嘅原廠維修資料，我哋都喺度，一定嘅經驗嘅師傅一樣可以做到嘅。舊款嘅引擎呢嘅裝嵌技巧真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好似呢個發動機咁，其實一主要係整漏油，唔係因為一個大修嚟嘅。佢中間油底殼一個夾口咧係嚴重漏油嘅。咁咧其實當年嘅工藝咧，一定要用一啲好稀嘅水膠塗上去，仲要有一個滾輪篤翻平佢嘅。如果你冇睇過原廠資料咧，真係搽現今科技嘅密封膠咧，佢又過後會頂住，可能漏油仲犀利嘅。所以咧，其實啲細節咧，只要參考多啲原裝嘅資料，其實基本上冇乜問題嘅。除咗引擎整漏油之外啊，其實舊車啊拆出嚟咧風險真係高，好似而家我哋拆出嚟個盤頭咧，又上面啲嚴重蛀鏽噶啦，咁我哋都要進行呢個修復嘅處理啊。跟住我哋加上呢個引擎啫，我哋會洗淨佢啦，而家仲有外表進行翻新啦、乾冰清理啊，同埋一啲原裝嘅高溫漆會同佢原裝外表翻新，啲氣門室蓋啊、進氣旗管又甩晒漆噶啦，我哋都會進行一個全面嘅翻新啊。繼續留意我哋嘅視頻，我哋再繼續更新呢台928。